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睇耀才財經台，嚟到我哋職場教育之人民必答嘅環節啦。咁身邊嘅嘉賓咧，仍然都係 Jason 喺度喎。Jason 你好。係你好。提一提各位觀眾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問題，歡迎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噶，亦都可以問啊 Jason 問題噶。我哋嘅電話熱線咧就係2804-6566，又或者咧可以 send 電郵俾我哋噶。電郵地址咧係 ask@bschannel.com 噶。咁啊睇翻大市嘅表現先嚇，恆生指數咧而家暫時係跌112點嘅，報23,141點。而成交額方面咧，就有220億。國企指數方面就暫時跌緊108點，報12,862點嘅。職業期指方面就暫時低水92點，跌緊124點，報23,046點嘅。咁啊，呢一節翻嚟咧，都想同阿 Jason 咧去睇下內房股嘅表現嘅。咁我哋一齊睇下成個板塊嘅走勢先啦。中國海外是做15.52元的，暫時是跌超過 1%。 華潤置地13.58元跌緊2仙，碧桂園3.42元就暫時升緊2仙，世茂房地產10.34元冇起跌，富力地產10.22元都冇起跌的。睇埋另外幾隻啦，雅居樂咧係做12.92元嘅，暫時咧係跌緊0.08元；而合景泰富咧係做5.2元嘅，暫時咧係跌7仙；遠洋地產4.08元，暫時咧係跌2仙；而恒大地產咧係做5.21元，暫時咧係跌緊0.02元。最後啦，越秀地產咧係做緊1.59元，暫時咧係跌超過1%嘅。好啊！呢次翻到嚟咧，都想同阿 Jason 咧傾下內房股呢個板塊喎。咁啊，受到琴日咧即係沽空金額嘅影響啦，咁啊，成個板塊都好似跌咗落嚟喎。啊，不如問下你688中國海外發展呢一隻啊？咁而家咧係做緊15.5元啊，暫時咧係跌緊0.04元嘅。都想問翻你咧，呢一隻你又點睇咧？嗱，其實成個內房嘅板塊睇啦，因為我會覺得咧，冇話邊一隻嘅，基本上我會覺得成個板塊咧喺短期嚟講咧，都仲可能會係面對一啲壓力咁樣啦。因為睇翻咧，即係有五月份方面咧，北京公布出嚟嗰啲嘅房屋嘅數據咧，都見得到咧嚇，見得到係今次出到嚟個商品嘅住房方面咧，嗰個平均嘅簽約個價格咧，已經係跌咗嘅。咁啊，講緊係即係按月咧跌咗成4%咁多啦。咁而講緊嗰個係即係簽約嘅面積啊，即係個銷售面積方面，亦都係有個咧按月跌咗1.3%嘅。咁即係講緊咧嚇，講緊而家國內方面係賣樓方面嘅成績方面咧，比之前嗰幾個月嚟講咧，無論係嗰個價錢方面又或者整體個銷售面積方面都係有個叫倒退嘅情況出現緊嘅。咁大家留意翻啦，講緊之前內房股啊，即係一直嗰個股價都仲可以叫做係即係企得比較硬淨嘅最大原因咧，就係因為上年特別就係上半年嘅時間咧，佢賣樓嘅成績係賣得非常之好啦。咁都令到佢哋嗰啲嘅內房企業咧，都會有一大筆嘅回籠資金翻咗嚟咁樣。咁同埋佢哋再可以咧，就用呢一筆錢咧，去到發展一啲新嘅地產項目啊，去到投地咁樣。咁但係留意翻啦，如果你話當國內而家即係經過一大輪嘅係調控措施底下咧，嗰啲嘅係樓價開始有個下跌啦，又或者講緊嗰個銷售面積方面都開始有個下跌嘅時候咧，咁即係代表住嚟緊啊嗰啲房地產嘅庫存方面咧就會有個咧即係增加嘅風險嘅。講緊之前其實都我都同大家係分享過啲數字啦，講緊而家國內方面咧平均嗰個係內房企業咧嗰個嘅。內房企業嗰個嘅係即係庫存方面嗰個數字個金額咧，去到成9,000多萬咁多。咁如果你話即係有個咁高嘅數字咧，即係代表住佢哋要回籠嘅資金咧，唔會話咁快嘅。咁如果你話再加上嚟緊真係又再加息啊，又或者再調控嘅話咧，對於佢哋個資金嘅壓力嚟講咧，都仲係幾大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呢個板塊咧，暫時嚟講咧，都唔係好適宜咧咁快去鬧底。我自己覺得咧，佢今年之內咧個走勢仍然都係會跑輸大市嘅。咁如果投資者咧對內銀股呢、這個內房股呢個板塊有興趣咧，就暫時就可以等一等先啦。咁Jason， 不如我哋咧而家就聽聽一啲觀眾嘅電話先嚇。喂，早晨，係你係黃小姐，早晨。係，我想問咧，佢哋1919點睇啊？因為我高位咧9元買咗嘅，可唔可以而家止蝕換碼咧？好啊，咁啊睇到啦，1919中國遠洋咧係做緊6.92元嘅，暫時咧就跌緊7仙。阿黃小姐咧係9元已經持有噶啦，咁 Jason 你有咩意見咧？9元持有嘅話咧，我建議就應該趁佢反彈嘅話咧，都應該係要即係減磅啦，又或者都應該係要忍痛忍痛咁樣止蝕沽出嘅，因為都見得到啦，呢只嘅係航運股方面咧，最近咧又或者係即係嚟緊嘅時候咧，我自己都覺得咧基本因素方面咧都唔係話特別理想啦，包
包括就話咧，嚟緊油價都有個繼續係即係上升嘅風險咧，都令到佢哋嗰個嘅經營成本係繼續係受即係繼續都有個係即係增加啦，令到成個利潤咧都會受壓嘅。咁至於另外一方面咧，講緊而家國內方面嗰個嘅係即係貿易啦，咁其實都唔係話即係個復甦嘅速度咧，都唔係話太理想，因為如果你見得翻啊，即係歐洲啊、美國嗰方面個經濟數據咧，近呢啊個零兩個月出嚟嘅數字咧，都係比較令人失望嘅。咁即係當如果咧全球嘅經濟復甦嘅速度冇之前預期中咁快嘅時候咧，咁對於呢啲航運股嗰個訂單方面咧，都有個影響喺度啦。咁好啦，如果你話需求係即係減弱嘅，咁睇翻供應方面啦，咁國內方面咧，講緊而家呢啲乾散貨貨船嗰個嘅供應方面咧係非常之多，咁即係意味住咧，佢哋就算收咗訂單翻嚟咧，由於喺個咁即係激烈嘅競爭底下咧，個價錢咧嗰個嘅運費方面咧都唔可以有個大幅上升嘅條件啦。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呢類嘅乾散貨嘅貨船嘅股份咧，唔應該係要或者長線持有嘅。如果你話真係之前係高位九個幾呢啲位買咗嘅話咧，咁其實之前應該幾次嘅機會都應該要係即係著量咁樣去減磅啦。同埋睇翻個走勢圖方面咧，見得到佢由啊今年嘅一月份嘅高位九個半咧，拉條下降軌落嚟咧，都見得到啊嗰啲股價一直都係受制於呢條下降軌嘅。咁所以睇下啦，嚟緊嗰個嘅係即係股價有冇機會去翻即係7.2至到7.3呢啲位置嘅時候咧，咁我建議都應該係著量減磅先。咁同埋都有個心理準備啦，如果係嚟緊個股價一旦跌穿6.8嘅時候咧，咁就代表新一輪嘅跌浪咧就將會展開，咁再下邊個低位咧就可能會試翻去6.5嘅。嗯，好啊，唔該 Jason 噶，仲有冇其他問題咧？冇啦，我想問咧，佢哋1288咧，我4.4入咗啊。係。12884.4啊，農行。嗯，明白嘅，農行而家咧係做4.37啦 ，Jason。係啦，咁你見到農行就最近呢三日啦，即係包括埋今日咧，都係連續跌嘅。咁啊，點解講緊嗰個股價做得咁差咧？最大嗰個原因咧，就係講緊啊，國內方面嚟緊中央咧有機會收緊翻個資本充足比率個要求啦。咁再者就係對於啲不良貸款方面咧，其實中央嚟緊嗰個嘅監管都比較嚴格嘅。咁由於農行本身之前嘅貸款咧，好大程度都係集中喺一啲咧三四線城市，甚至乎一啲係縣域嘅地區。咁所以個不良貸款方面咧，又或者喺整體嗰個嘅資本充足比率方面咧，都仲係比較咧係即係差少少嘅。所以如果你話一旦有呢啲消息傳出嘅話咧，對佢股價嚟講咧都會有個受壓嘅機會。咁睇翻嚟講咧，如果佢而家近期跌穿咗啊一個比較緊要啲嘅支持嘅話，大家留意翻講嘅支持位咧就係4.3左緊嘅。咁所以如果你話4.4呢啲位買咗嘅話咧，暫時可以繼續持有。咁但係當個股價一旦跌穿咗4.3啦，或者4.25嘅時候咧，我建議都應該係先做個止蝕嘅。嗯，好啊，唔該 Jason 噶，亦都好多謝阿黃小姐嘅電話噶。咁不如我哋再聽另外一位家庭觀眾嘅電話啦。呢一位咧係楊小姐，你好，係你好，楊小姐，你好，我喺深圳打你啦。我今朝咧買咗一個新股啊，2282啊，美高美中國。嗯，我喺16.14買嘅，我想問下，如果我放中長線得唔得？好啊，咁啊，不如睇睇先嚇。2282咧，今日係首日掛牌噶，咁佢開市咧係報16.18噶，咁啊係較招股價咧係高出噶，咁招股價咧就係15.34，咁而家咧係報15.76嘅 Jason。係啊，咁見到佢即係基本上今日開出嚟開得唔錯啦，咁但係要小心啲，因為講緊咧即係呢類嘅係即係博彩股方面咧，之前嗰排都升得非常之多，咁同埋講緊 MGM 今次上市嘅定價方面咧，唔算話特別平嘅，所以如果你話計個股值方面咧，我會覺得如果你話16.幾呢啲去追咧，其實係叫偏貴咗，同埋叫高追咗嘅。所以如果你話咧真係持有嘅貨都係即係揸得比較多嘅話咧，我都建議應該係著量減持緊啲先啦。如果你話真係睇中長線嘅話咧，我覺得都不妨等個股價咧落翻係即係14蚊啦，14.2左緊嗰啲位咧，先至再買過嘅。咁同埋大家都要睇翻啦，今日嗰啲嘅豪賭股方面咧，無論係之前升得比較急嘅銀娛啊，又或者澳博，又或者係講緊金沙等等咧，全部都有個咧大跌嘅一個係即係情況嘅。咁即係都意味住啦 ，MGM 呢個係即係新股上市之後咧，咁同埋再加上之前澳門銀行個大型賭場開幕之後咧，呢啲嘅好消息已經係之前嘅嗰陣嘅升浪上邊咧都係消化咗嘅。所以如果你話呢啲位再去高追，無論係 MGM 又好啦，又或者其他豪賭股都好啦，我會覺得個直播率咧唔算話特別高，同埋整體嚟講個下跌風險咧都開始係增加緊嘅。嗯，好啊，唔該曬 Jason 㗎，亦都好多謝阿楊小姐喺深圳打嚟嘅電話㗎。咁啊 ，Jason， 不如我哋而家休息一陣先嚇，問翻 Jason 啦，以上提及嘅股份有冇持有咧？係冇持有嘅。係唔該曬㗎。咁啊，而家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咧仍然會有職場交流之有問必答嘅環節㗎。咁各位觀眾咧，歡迎打電話俾我哋㗎。我哋嘅電話熱線咧係2804-6566，又或者咧可以 send 電郵俾我哋㗎。電郵地址咧係 ask@bschannel.com。咁而家休息一陣先嚇，轉頭翻嚟咧仍然問答環節㗎，唔好行開啦。